小朋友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識一個圓碌碌、一層又一層，仲會搞到眼濕濕嘅神奇蔬菜，就係洋葱。洋葱呢兩個字收埋咗好多嘅小秘密，我哋一邊聽故事，一邊記住佢哋啦。好耐好耐以前，有一粒好細好細嘅蔬菜種子，從好遠好遠嘅大海嗰邊飄啊，飄過咗好多海，終於嚟到我哋嘅菜園度。嚟睇第一個字洋，左邊係三點水，就係水嘅三地，代表大海，遠方水流；右邊係羊小羊仔嘅羊，從大海遠方飄過嚟嘅就叫洋。所以啊，洋葱就係一位從好遠地方嚟嘅小客人。呢位小客人一嚟到菜園就好努力向上長大。佢係一種植物，一種青菜，頭上戴住一頂小草帽子，係漢字入面嘅草字頭啦。佢每日都匆匆忙忙，好快好快長大，長到圓圓碌碌、肥肥白白。嚟睇第二個字葱，洋葱嘅葱，上面係草字頭，代表植物青菜，下面係葱，就係急急忙忙、匆匆忙忙嘅意思。草字頭加葱等於葱，戴住草帽子、匆匆忙忙長大嘅蔬菜，所以從遠方大海嚟，戴住小草帽子、急急忙忙長大嘅蔬菜，合埋一齊就係今日嘅主角洋葱。小朋友下次切洋葱喊咗眼濕濕嘅時候，記住啊，佢係從遠方飄過嚟嘅小客人，匆匆忙忙長大，仲戴住草帽子添，所以佢好特別，好值得我哋愛佢，就算喊都喊得開心啫。洋葱洋葱，圓碌碌嘅小寶貝，下次見。